咁啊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好多年青人啊，即刻覺得自己都好年青。有冇人估下我幾多歲啊？18歲啊，真係好聽啊！記得啊25、38，冇嘢啊你，我認住你啊，30啊。其實咧我都好年青嘅，轉頭話俾你聽我幾多歲啊！咁啊頭先嗰首歌咧講夢想啊，有冇人冇夢想啊？有啊！冇夢想咧，你就同一條鹹魚冇分別啦，知唔知啊？有冇人有夢想啊？有啊！咁多人問唔晒啦，不如我分享下我夢想。其實咧，我見到咁多同學嘅時候咧，我好開心啊！諗翻起自己讀緊書嘅時候啊，係咪順住啊？中1、中2、中3去到後邊中5啊？係嘛？唔係啊，即係亂咁坐㗎嘛。好，做咩啊？咁我諗翻起我讀書嗰陣時啊，其實咧我都有個夢想啊。我講多次，我叫阿謙啊，係啊。我阿謙都有一個夢想，你知唔知我嘅夢想係咩啊？我嘅夢想咧要做一個黑社會大佬，係啊。咁啊有相同嘅理想，有同一個志願。有啊，有你小心啲啦！我跟住落嚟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個夢想咧其實係好恐怖嘅。咁啊頭先你睇到德新團契呢條短片，有冇人入過德新團契啊？冇啊！有冇人將會喺30號，今個月30號入去我哋德新團契參觀啊？有啊，都有啲啊，嗬，係啊。咁啊，到時你就會聽得明我講緊乜嘢。其實咧，德新團契入邊咧住咗大約100個。你想象好似一間學校咁，好似你哋咁啊。咁啊，但係學校服務你哋咁靚啊。咁我哋着啲背心啊、短褲、着拖鞋咁。咁我哋間學校咧，即係德新團契呢間學校咧，收咗100個有吸毒背景嘅青少年。咁啊，多數都係有家庭問題啦，或者佢有黑社會背景啦，或者係單親家庭咁樣，或多數都有吸毒嘅問題。咁啊，呢100個青少年咧喺入邊生活，咁啊學嘅咩咧？好似你咁返學啊，即係讀下啲中英數啊咁啊。但係其實有一啲嘢你冇得讀嘅，即係例如佢喺入邊學下剪頭髮啦，學下整麵包啦，學下你頭先睇嗰條片見到有啲狗啊咁啊，訓練啲狗啊咁，學下耕田啊。有冇人耕下田？都冇啊，有啊。我哋耕田咧，犀利咯！我哋用翻自己嗰啲肥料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入邊咧好辛苦㗎。冬天咧都係沖凍水涼，咁即係夏天咧好曬喎。咁你見到又要耕田，又即係正所謂叫做冬涼夏暖，係啦，好熱嘅。咁好似我而家咁，我而家都熱啊。嗰部嘢射咗，企我少少先，係啊。咁啊呢100個人喺度做乜嘢咧？佢喺入邊咧戒毒啊，因為咧吸毒啊。咁喺入邊戒毒，我咧係其中一位嘅導師啊，即係德新團契入邊嘅導師。咁我負責教佢哋音樂啦，或者教佢哋一啲電腦上面嘅嘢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以前咧都曾經吸毒嘅。咁咧今日好想同大家去講一啲關於我自己嘅故事啊咁。咁我話俾你聽，頭先咪話我細個咧夢想做黑社會大佬嘅。其實咧，我讀到中2嘅時候咧就冇讀書啦，因為我為咗實踐我嘅夢想。咁啊，其實咧我都係來自單親家庭。咁啊，媽媽咧好少，即係媽媽好少理我啊。咁啊，其實我讀唔讀書唔理。咁我喺條屋村度咧識嗰班朋友。咁啊，嗰班朋友咧所謂嘅黑社會，其實咧就係一班人聚埋一齊。咁啊又唔返學啦，又唔做嘢啦，又即係撩事鬥非咁咯。咁我覺得跟住嗰班人咧好威啊，唔使俾人蝦，仲可以蝦人啊，幾大都跟啊咁啊。咁於是乎咧，我13歲嘅時候就決咗志啊，係啊，決咗志跟呢個黑社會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接觸咗黑社會之後咧，我嘅生命咧一路咁向下咁跌落去。點樣跌咧？嗱，黑社會要做啲咩知唔知？劈友咁我冇嘅，我都冇刀疤，我又未，我見過人劈友，不過好驚啊！見到佢揸把刀啊，其實好驚。但係呢個心態咧要扮晒好唔驚，好勁咁。其實個內心好驚咁。咁啊我同我哥哥啊，即係我親生阿哥一齊跟咗嗰啲黑社會啊咁啊。咁啊要做啲咩咧？啊，食煙飲酒講粗口唔使講㗎啦，染頭髮啊，戴下耳環啊，整啲紋身喺身度啊，知唔知嚟做咩嗰啲？嗰啲要嚟咧證明俾人睇咧，我唔好蝦㗎，你唔好埋嚟啊咁樣。咁啊有啲地方一定要去㗎啦，咩波樓啊、遊戲機中心啊，嗰陣時未有網吧咁啊，去啲disco 啊。
咁咧當我即係冇讀書啦，咁要做嘢噶嘛，黑社會有啲咩做咧？咁都係啲犯法嘢啦，帶毒品好嘛，將啲毒品咧好簡單由呢度帶去呢邊嘅啫，好近嘅啫，咁啊有錢噶啦，咁啊都算係一個正行嘅啦，貿易啊、運輸啫咁啊，物流啊叫做係物流業啫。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同我哥哥啊，我同我親生阿哥咧一齊咧就接觸到毒品啊。咁我咩毒品都食過，我食白粉啦，我食大麻啦，我食 K 仔，我食冰。咁其實咧，每一樣嘅毒品咧，都好傷害我嘅身體。即係我食完之後好後悔嘅，其實咧，哇！例如食完冰之後，哇唔得，個頭好痛啊！食完白粉咧，個入口啊。但係咧，我每一次咧，同班朋友一齊嘅時候咧，或者幫啲大佬帶嗰啲毒品嘅時候，我一接觸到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咧好不其然咧，俾嗰啲嘢吸引住我，俾嗰啲毒品嗰啲有種即係吸引力吸引住我，冇辦法擺脱到。咁我試過俾警察拉啦，嗱我試過偷車啦，即係偷車賣啊，咁啊要換錢嚟買毒品。我試過打交啦，我試過藏毒啦，咁啊俾警察拉，咁啊拉咗我試過去坐監，我試過去男童院，我試過自己去戒毒，但係咧冇一次成功。點解唔成功咧？其實咧每一次戒咧都戒咗冇食嘅，一出翻嚟咧我又掛住嗰班朋友啦，或者咧我阿哥又食緊嚇。或者我細妹，其實我仲有個細妹，我細妹又食緊。我翻屋企咧，成屋都係毒品，係啦。我咧好難擺脱到。咁啊我記得咧，我媽媽啊，即係頭先我哋講我湊大我個阿媽咧，喺我17歲嗰陣咧有 cancer， 末期嘅 cancer。咁咧我記得咧，佢瞓喺張病床嗰度咧，同過我講，佢話阿謙唔好再掂呢啲嘢啦咁樣。我咧嗰一刻咧，我好即係個內心咧，好掙扎啊自己，好對唔住阿媽，覺得阿媽好傷心，見到我哋吸毒，咁叫我哋唔好食，咁我應承佢話好，我唔再食啦。咁但係咧，當媽媽咧佢離開咗啊，即係因為癌症啊離開咗嘅時候咧，我好唔開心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屋企人離開，我好唔開心。咁你知唔知咧？我唔開心嘅時候會做啲乜嘢？係啦，吸毒又係。跟住咧，我記得我攞住嗰粒嘅白粉喺度喊，一路食嘅時候一路喊，喺度好討厭自己。點解我會搞成咁嘅咧？點解咧？以前咧細個嘅時候，阿媽叫我唔好掂毒品咧，我冇去理佢啦。而家咧會搞到咁嘅，上咗癮啊，好難擺脱到。咁其實我由13歲至到23歲咧都吸毒，所以我唔係18歲嘅啫，你估錯咗。我由13歲至到23歲都吸毒，坐監、男童院。咁啊直至咧我今日嚟得呢度咧，知我喺德新團契啦，係嘛？點解我會入到德新團契咧？俾我講下。其實咧有一日咧，當我22歲嗰年啊，我22歲嘅，有冇人22歲喺度？有㗎係嘛？冇啊！我22歲嗰年咧，有一日翻到屋企，咁啊見到我哥個房門鎖住咗啊，咁啊諗住唔知咩事啦，咁喺個門罅嗰度望入去啦，咁見到佢瞓咗喺地下，咁啊個門鎖住咗啊嘛，於是我就踢開個門啦。哇！嗰個情景咧，啲細都喺我腦裏邊。嗰個門一踢開，嘭一聲撞到佢個頭，因為佢瞓咗喺地下，撞咗佢頭。跟住我望佢咧，佢成個人咧紫色嘅，紫色。咁我唔知你有冇見過紫色嘅人啊？除咗嗰隻叫做咩阿拱啊，知唔知阿拱啊？係啊，仲有麥當勞嗰隻滑嘟嘟咧，係紫色。我每次都講呢個笑話，其實係啊，佢哋就知，因為我好驚我喊。佢紫色啊，嗰個咧就係同我一齊着住校服一齊返學嘅阿哥，一齊長大，一齊吸毒，一齊學壞嘅阿哥。佢咧食咗過量嘅毒品，死咗。嗰刻我好驚，我驚咩咧？我驚到連報警都唔識報。其實我好驚啊！我驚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會行呢條路。
就算我唔行呢條路，其實一世都翻唔到轉頭，好難翻轉頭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啊？你可能覺得，吸毒嗰啲嘢唔吸就唔吸㗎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唔係同學，點解成日電視咁多廣告叫你喂，千祈唔好吸毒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吸咗啊，好難翻到轉頭，真係好難。我喺德新團契裏邊見到有好多嘅弟兄，佢哋都好難翻到轉頭。咁啊，於是乎咁我即係嗰一年咧，我就唔知即係好失落，成個人生。其實我都覺得我都想咧，因為我打嗰啲白粉針，我試過咧打完之後咧醒翻瞓喺條街度，咁啊身上面冇晒嘢，身份證都俾人攞埋，又死唔去喎。跟住我又諗，如果我死咗啊，咁嗱我哥死咗嘛，我好唔開心。如果我死，咁我細妹咪好唔開心。我細妹嗰陣喺戒毒所，即係俾警察拉咗戒毒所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好彷徨，唔知點算嘅時候咧，咁啊好奇妙啊，真係好奇妙。又俾警察拉咗，又俾警察，你知唔知我拉咗咩啊？因為咧我食完毒品之後咧，迷糊忽咗，即係所謂嘅忽咗，即係斷咗片，冇記憶嘅。醒翻嘅差館啦，差人咧話我偷咗一排朱古力喺惠康。咁我諗住，一排朱古力咪是但啦，去荔枝角，即係去嗰啲坐監嗰啲都係10零日嘅啫，或者罰錢嘅啫。咁啊，點知上到法庭咧，法官咧就判咗我去德新團契，即係而家我呢個德新團契要住18個月。哇，攞18個月啊！唔係偷排朱古力要住18個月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咧好唔知點，其實我都唔知去邊度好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內心咧好想戒咗呢啲毒，我唔想再吸毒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好唔開心啊！個人生應該點做咧？我細個個夢想，我頭先嗰首歌話講夢，我夢想明明要做黑社會大佬嘅，點知掂到毒品之後，大乜鬼佬冇人理你啊！直頭過街老鼠咁啊！見到你咧想打你，差佬又會鬥我打交又唔夠人打。其實咧個夢想就達成到，換嚟一身嘅痛楚。咁我好想翻轉頭，但係又翻唔到喎，我發覺。咁啊試下啦，人哋就話同我講話去福音戒毒，即係德新團契。我唔知大家聽過未啊？我當時係聽過，不過我覺得咧福音咪福音咯，戒毒咪戒毒，都冇咩關係㗎。做咩要福音咧？咁但係我有個家姐嘅，仲我個家姐好細個就唔一齊住，冇介紹過頭先啦。我家姐佢話佢有啲朋友咧信耶穌，咁啊為我祈禱，同埋帶咗我去德新團契。咁啊就入咗頭先大家睇嗰條片嘅德新團契啦。咁我唔知你點樣即係想像德新團契，不如我講少少畫面俾你睇啦。德新團契咧第一入去咧，我真係辛苦啦，犀利緊要嗰度，100幾人全部黑掹掹嘅，即係曬黑咗好似阿豬仔咁啦。咁啊有啲紋身，阿豬仔都有隻老虎咁樣，有啲有隻老虎，有隻鳳，有隻豹咁啊，唔知咩，成個身好似動物園咁，黑掹掹咁啦，大大隻隻咁樣。我一入到去揸住袋嘢咁啊，自己又瘦咗食，我跟住吸毒咧，吸到得翻90幾磅。咁啊個個黑掹掹咁圍住喺度咧，知唔知佢哋做咩啊？喺度拍手唱歌，係啦，歡迎我係傻笑添，呢仲好似係咁，係啦。嘻嘻，歡迎你啊！哇，我咧毛管戙啊，簡直，即係咧都唔係佢 style 嚟嘅呢啲人，全部都應該兇神惡煞㗎嘛。咁啊入到去佢哋拍手唱歌歡迎我。夜晚嗰個咧組長，即係我入去，即係我因為嗰啲毒癮好辛苦令我。嗰個組長咧，即係我入到去要即係跟住個組長生活。嗰個組長你知唔知佢做咩啊？佢話同我揼骨喎。係啦，我咧當堂然後 O 咗嘴，笑下唔使啦咁啊，因為我驚佢揼我啊，一係即係兩個可能嘅啫，一係揼我，一係機器想摸下我唔使啦，有心啊，咁但係好辛苦啊，佢真係幫我揼骨。咁頭先你睇嗰條片啦，有個我哋德新團契嗰個創辦人我哋嗌佢做阿叔嘅。佢以前係吸毒嘅，咁做差佬嘅，
咁應該都精神分裂㗎啦。我心諗做差佬都吸毒嘅。佢話唔係啊，阿軒，我嗰陣時咧就係咁樣啦，吸毒，但係咧我信咗耶穌，所以咧冇再吸毒啦。咁就創辦咗個得生團契出嚟。跟住我又咦咁犀利咁。跟住咧我哋得生團契有個牧師，咁你哋唔會覺得佢係牧師嚟嘅，入到嚟啊見到佢。著住背心拖鞋咁樣啊，即係唔係你睇電視見到一般啲牧師咁樣嘅。嗰個牧師咧佢又同我講：阿軒，我以前咧又係吸毒嘅，不過咧信咗耶穌，冇再吸毒啦。咁啊而家做咗牧師，跟住我又眼前一亮咁。頭先我講嗰一大紮黑掹掹嗰啲人啊，我組長包括同咩阿叔、牧師，全部都係信咗耶穌，古靈精怪咁嘅，都唔係佢哋 style 嘅嘛。咁啊，仲有啲咧仲有啲入邊有好多導師㗎，有啲叫做咧非過來人導師。過來人咧即係以前曾經吸毒嘅，非過來人咧即係例如啲社工啊，或者嚟教我哋中英數嗰啲老師啦咁咧我以前咧心諗咧社工啦，定係讀完書舒舒服服坐喺個寫字樓度啦，唔係喎。我哋啲社工咧同我哋一齊耕田，一齊鏟狗屎，啲狗嗰陣時一齊鏟，一齊洗廁所嘅。仲有好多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夏天咧好多蚊，咬到成腳腫晒咁樣。嗰啲社工咧佢又入嚟咁樣陪我哋去生活咯。跟住我又問下佢：咦，點解你哋會有揀入喺度？佢話因為咧，我哋信咗耶穌。哇！日日都同我講耶穌好煩。但係我好好奇啊，即係我好好奇啊！我對呢紮人咧好好奇，即係好想了解下究竟乜嘢原因可以咁樣咧咁啊！得生團契福音戒毒，除咗頭先我同你講耕田、中英數咁樣啦，仲有一樣咧叫做三寶，得生三寶。知唔知係咩啊？就係靈修、祈禱、聚會。有冇人信咗耶穌㗎？可唔可以舉手睇下？我睇到咁嘅，主要係少咗啲。有冇人未信耶穌？可唔可以睇下？得未信啊！你自己同自己講下未信係啦。得未信啊？啲嘢遲啲嚟㗎啦。有冇人信？有冇人唔信耶穌㗎？又係你？我都舉手。我入咗得生團契嘅時候咧，我俾你聽，我都係舉手嗰個。我話我唔信耶穌啊！今日我就係想同你哋講嘢。我舉手話我唔會信耶穌㗎啦，信耶穌呢啲嘢咧唔係我個 style 嚟㗎嘛。我唔想做到好似精神分裂，好似個傻仔咁啊，又要拍手唱歌咁樣。跟住咧，我頭先同你講嗰三寶，哇犀利啊！朝頭早又要靈修聚會祈禱，夜晚又靈修聚會。靈修知唔知咩啊？靈修咧就好似係做功課咁，打開本聖經，成個鐘坐喺度，哇頁頁都係字嚟嘅。我以前睇開嗰啲古惑仔㗎嘛，幅幅都彩圖嘅，哇幾十幾頁都係得隻麻鷹嗰個十字架，好無響咁啊！咁啊祈禱咧，好似咧對住啲空氣講嘢咁啊！我唔知有冇試過祈禱啊？我祈禱咧就係尾晚咧唔知講咩啊！主啊，求你咧我哋飯凍咗啦，我求你焚燒佢啦咁啊！即係喺度玩，完全都冇認真過。聚會咧仲犀利，牧師一講嘢咧，企喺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信仰真係好奇妙。牧師一講嘢咧，我就瞌眼瞓。你話幾咁奇妙啊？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咧早晚喺入邊生活嘅時候咧，我開始去諗、去反思、去認真咁去諗嘢。當我冇再吸毒、戒咗毒品，入邊咧好嚴嘅，戒埋我食煙、戒埋我講粗口，好多嘢都要我戒晒，乜都冇嘅。咁就係好刻苦咁生活。咁直至咧有一晚咧，我聽到一首歌。有一晚我聽到一首歌，即係有一晚嘅聚會，牧師講完嘢之後咧，佢帶咗一首歌。咁呢首歌咧都改變完全改變咗我嘅諗法。